各位小朋友，你哋好啊！我係飯團媽咪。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嘅故事叫做輸了。唔知道你哋有冇試過玩遊戲或者比賽嘅時候輸咗呢？當下你哋又有啲乜嘢感覺啊？不如我哋一齊睇下故事入邊嘅主角佢發生乜嘢事啦！大家好啊，我個名叫做小妍，我好鍾意贏，好鍾意拎第一名㗎。就算爸爸同媽媽都有教過我，輸贏係唔重要，但係我一啲都唔係咁樣諗啊！我覺得贏真係好緊要㗎，所以無論咩時候，我都要做最快同埋第一嗰個。食飯嘅時候，我會食得好急好急，因為我要做全班小朋友第一個食完嗰個。有時候老師問問題，就算佢唔係叫我答，我都會搶答，因為我要做第一個回答嘅人。當我發現我就嚟要輸嘅時候，我就會開始搞鬼，就好似當一班小朋友比賽緊嘅時候，我發現我太慢啦，唔夠佢哋快，我就可能會大叫，睇下呢度。於是其他小朋友就會分心，停低落嚟，又或者我會出手推開小朋友。總之我唔會接受輸㗎，無論人哋講咩都好，我就係要攞第一名。當我輸咗嘅時候，我一定要再玩過，玩到我贏為止。好似猜包剪揼，我輸咗，我就會叫重新再嚟過，我一定要再玩多次。如果小朋友唔願意玩，我就會發脾氣大喊，喊到佢哋要陪我一齊玩多一次。我知道當我發脾氣嘅時候，大家都會聽我講，但係今日好似有啲唔同啦。當我今日輸咗，想重新再嚟過嘅時候，我又發脾氣，但係今日大家都唔理我啊，佢哋好似有啲嬲，仲同我講，點解每次都係你話事㗎？我哋唔同你玩啊，我哋去其他地方玩。哼，好叻咩？我一個人啊都可以玩得好開心，我可以自己一個玩搖搖馬，自己一個玩攀登架，自己一個玩韆鞦，冇人同我爭添啊！但係玩玩下，好似有啲悶啊。呢個時候，有一個小朋友行咗過嚟，佢問我想唔想同佢一齊玩。我好似係第一次先見到佢㗎咋，佢同我一樣都係一個人。我諗咗一諗，好啦，我哋一齊玩啦。雖然我今日先認識佢，但係我覺得同佢真係好合拍啊！就算冇一班小朋友都唔緊要，我可以每一日都同佢一齊玩㗎。小妍，不如我哋玩捉迷藏啦！好啊，好啊，包剪揼！哇，我贏咗啊！但係佢就嘟起個嘴，好似有啲想喊咁樣。我唔想做捉人嗰個啊！好啦好啦，我決定今次讓佢啦。但係我發覺，原來我每一次都要讓佢。當我捉到佢第一次嘅時候，佢就會同我講：頭先係練習嚟㗎咋，一陣先真正開始。到我喺滑梯可以捉到佢啦，佢又會同我講：唔可以，唔可以，喺滑梯上面係唔可以捉人㗎。當我有第三次就嚟捉到佢嘅時候，佢又同我講：唔得唔得，捉人嗰個要單腳跳㗎。
唉，我好難先捉到佢，但係佢又賴貓，話要玩其他遊戲。我真係嬲啦！我忍唔住大叫：喂，點可以咁㗎？次次都係你話事嘅。當我講完嗰句說話嘅時候，我哋大家都靜咗，然後望住大家，因為頭先嗰句說話就係我哋啲朋友都同我哋講過嘅。天開始慢慢黑啦，街燈都開始慢慢着晒。我同嗰個男仔咩都冇講，轉身就返屋企啦。返到屋企，無論食飯、刷牙定係瞓覺，我都諗起我班朋友，唔知道佢哋而家喺度做緊啲乜嘢呢？唉，同我玩，原來我係咁霸道㗎，佢哋一定玩得好唔開心啊！如果聽日佢都唔同我玩，咁點算啊？嗰一個夜晚，我發咗一個夢，喺夢入邊，我追住我啲朋友，我不停咁樣講，可唔可以一齊玩啊？但係冇人願意同我玩啊！第二日，我帶埋我架滑板車去到公園，喺公園入邊，我見唔到我班朋友啊，睇嚟佢哋真係唔想同我玩啊！當我準備離開公園嘅時候，我突然間聽到一把聲音：喂，小賢，我哋一齊玩滑板車啊！你要唔要一齊玩啊？我好開心啊，梗係要一齊玩啦！好啊，好啊！好啦，我哋決定邊一個最快去到滑梯嗰度嘅人，咁就贏啦！預備，開始！我好努力咁向前滑。我今日真係好有信心可以贏㗎啊！但係點解其他小朋友咁快㗎？唔通我又要輸？呢個時候我塊面紅晒啊，紅到成個番茄咁。仲有啊，我個頭頂好似不停咁樣出煙。哎呀哎呀，佢又嚟啦，佢又唔想認輸啦。我班朋友開始喺度細細聲咁討論緊啊。唔係咁噶，唔係咁噶，唔係咁噶，我輸咗啦！我好大聲咁叫咗出嚟。但係唔緊要啊，可唔可以陪我玩多一次啊？各位小朋友聽到我咁講，都為我鼓掌，佢哋仲讚我有改過啊！因為我深深咁體會到，原來要同朋友一齊玩嘅過程先係最開心，輸同埋贏一啲都唔緊要，我哋一齊玩先係最好㗎。各位小朋友，今日呢個故事就嚟到呢度。唔知道平時喺遊戲入邊或者比賽入邊，你哋有冇經歷過輸同埋贏呢？其實輸同埋贏都唔係最重要，最重要係我哋學識享受過程。贏咗，我哋唔好驕傲，要學識謙虛；輸咗亦都唔使發脾氣，我哋可以從中學習，下次再嚟過。我哋做到嘅話，我哋自己同埋我哋班朋友都會覺得舒服好多㗎。好啦，今日嘅故事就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